豉油皇煎大蝦點樣煎先好食？個中嘅竅門同技巧，我會喺視頻度一一拆解。想學嘅朋友仔，麻煩睇晒條片佢。為何深夜總是餓？喺某個平台度點咗份鮮活嘅黑虎蝦，但係佢呢個脫水包裝，啲蝦都暈晒啦。我要第一時間急救翻啲蝦先。拆開個包裝袋，我哋將啲蝦全部倒晒落去個馬兜度。而家啲蝦嘅狀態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仲暈過步驚雲。我哋首先落翻啲適量嘅鹽落去俾佢，然之後加翻適量嘅水落去，嘗試一下可唔可以喚醒翻啲蝦先。浸咗大概5分鐘到，啲蝦開始慢慢甦醒啦。咁我哋繼續浸多佢15分鐘，等佢呼吸嘅時候，掠翻啲唔好嘅海水嘢。浸翻醒啲蝦，我哋進行下一個動作。哇！你條蝦碌想跳出五台山，我哋將啲蝦角、蝦鬚同埋蝦腳剪咗佢，然之後喺蝦身嘅關節位第2節嗰度攞支牙籤篤入去，將條蝦線挑咗佢出嚟。剪完之後，我哋攞張廚房紙出嚟，將啲蝦索乾晒佢先。然之後我哋將洗乾淨咗嘅芫茜葱，我哋切碎咗佢先。切完之後備用。依家我哋調個豉油王，我哋攞支天頂柒頭出嚟，大概落2個湯匙。跟住落大概1個湯匙到嘅舊裝蠔油，然之後半個湯匙到嘅白砂糖，跟住加翻大概2湯匙到嘅水。咁跟住我哋攪勻咗佢之後，留起身備用。燒到好熱隻鑊之後，我哋熱鑊陰油，跟住一手睇將啲蝦全部車晒落隻鑊嗰度，跟住我哋將啲蝦攤一攤平佢，保持住呢個大火，我哋兩面各煎佢60秒。一定要火夠大，咁樣先至可以將啲蝦嘅汁水鎖晒喺入邊。兩面各煎完60秒之後，我哋就將啲蝦滗起佢，留起身備用。滗好咗啲蝦，我哋隨即調翻個細火，我哋落翻少少油落去，我哋補翻一粒切好咗嘅紅蔥頭，再連埋呢個芫茜塊。我哋先將呢啲料頭浸炸到佢金黃色先。將啲料頭浸炸到佢金黃色之後，想佢再香啲，我哋開翻個大火，灒啲花雕落去，隨即將調配好咗嘅豉油皇一手太倒埋落個鑊入邊，我哋練一練啲豉油皇先。期間我哋一定要保持個大火去煮呢個豉油，因為豉油喺唔加熱嘅情況下邊唔會變酸，好猛火咁煮佢亦都唔會變酸。咁乜嘢情況下豉油係會變酸㗎？知道嘅朋友仔喺評論區度話俾我知。煮到而家收咗一半汁之後，我哋呢就將啲啱啱煎好咗嘅蝦全部回晒個鑊入邊，我哋爆炒佢，爆到啲豉油皇收汁包晒入啲蝦嗰度，我哋將剩餘切好咗嘅蔥花全部車晒入隻鑊入邊，兜勻佢熄火，咁呢道餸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呢道餸最終炒出嚟係冇乜汁水嘅，但係同時佢亦都將啲汁水包晒入啲蝦入邊，咁樣先為之一道合格嘅豉油皇炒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， 同埋最緊要關注我。係啊，唔好淨係掛喺住睇唔 like 噶，我揾人打柒你噶。